方大哥，你做乜一个人傻咗咁坐喺度啊？我哋系时候上路噶啦。咩嚟噶？我唔去大漠啦。你将呢样嘢交俾同你暗中联络过嘅人。冰云有苦中注所托，俾风行烈识穿咗，知道另有所图。唔紧要，反而我为佢精明而感到高兴。佢冇当场令我难堪，呢啲系佢厚道。反而我觉得有啲愧对于佢。佢唔单止厚道，仲学识埋唔好感情用事。冰云以后都唔可以再留喺佢身边噶啦。或者事情已经系水到渠成，风行烈比我想象中更加聪明。佢居然谂到，我系想刺激佢谂翻起以前嘅嘢，不枉我一片苦心。呢支笛究竟有咩用意咧？佢想知道嘅嘢，我一定会俾佢知。笛声令到你咁辛苦，你都能够忍受得到，我真系越嚟越欣赏你。废话少讲，我就系想知你到底想点？想帮你重拾翻应有。就喺晒呢个蒙古包里边。个标志，呢个系你家族嘅标志，一个曾经辉煌显赫、威震天下嘅王者家族。王者家族。仲要慢慢记得翻以前嘅嘢，一直以嚟我喺你身上面做咁多嘢，就系燃点翻你心入边嘅炉火，唤醒翻你多年失去咗嘅记忆。由今日开始，你嘅下半生将会全部改写，因为我哋嘅蒙古新王即将从此。我完全唔知道你讲乜，更加唔想做咩王者。你始终放唔低心入边嘅包袱。如果你想繼續做漢人嘅話，我唔阻你。但你翻到去之後，你嘅漢人朋友仲會唔會接受你？你自己心中有數。我仲有好多漢人朋友。唔好再攞自己呃自己。你以為佢哋嘅心入邊真係一啲芥蒂都冇？想了解真正嘅你，就行入去。想逃避嘅話，你仲可以選擇離開。
点啊？唔敢面对自己嘅过去啊？我封恒烈冇咩唔敢，就算真系恢复记忆，我都唔会有任何改变。记翻一啲好惨绝人寰嘅事咧。自从我哋失咗江山之后，所有嘅蒙古人就开始面对悲惨嘅命运。大家以为逃命嚟到呢一度，就可以过翻啲安乐嘅日子。点知个狗皇帝始终都唔肯放过我哋，仲要赶尽杀绝。点解？点解佢哋要杀咁多人？因为佢哋要揾你嘅下落。我。错，你真正嘅身份系蒙古王子。个九皇帝朱元璋认定你系佢命中嘅死敌，一定要将你除之而有快。呢阵无论发生咩事，你都唔好出声。阿亮，听话，匿埋。当时你就匿埋咗喺嗰度，避过咗一劫。走。系咪捉棍？会有冇发现？好，细路喺边？我唔知。杀！再唔讲，继续杀。好，细路喺边？唔知道。知道。可怜你娘亲，就系咁样死喺汉人嘅手上。娘亲。细路都唔放过，你哋简直冇人性！你够胆同朝廷作对，你唔想死啊？我就睇唔过眼你哋乱咁杀人。快啲离开呢度，以后都唔好翻嚟。快啲走。浪花文救咗你，但系都阻止唔到朱元璋嘅残暴之心，结果全条村嘅细佬都俾佢捉晒。起身，当时朱元璋仲亲自嚟审问，你哋边个系蒙古王子？边个系？快啲讲！我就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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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各位 YouTube 的观众朋友，我是吴子密，我是张景顺，即刻 subscribe 欢乐 APM YouTube channel 收看 TVB 精选剧集精华。还有英国的观众朋友，我们最新新出了一条专门为你们而设的 YouTube channel TVB Jade UK， 将今年最精彩的剧集带给你们，记得 subscribe 啊！